簡單做一個 extension，每一個 square meter 大概嗰個 range 係幾多咧？嗱，咁如果以一個extension 去計啦，咁就包括個地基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上一集咧就講到咧，我間屋咧就已經係如火如荼咁樣咧，就整緊嘅 extension 啦，同埋咧屋前面嗰度咧就整翻個斜頂。咁今集咧好開心啦，我哋請到阿鄭師傅，咁佢今次咧就係幫我手負責做呢個擴建嘅工程嘅。鄭師傅介唔介意講下你嘅背景先？係，大家好，我姓鄭嘅。咁就嚟咗英國咧，就大概2年半咁嘅時間啦。咁就以往去香港咧都係做工程嘅，咁就做唔同類型嘅工程啦，裝修、維修到加建、改建都有做嘅。咁就 over 咗20年嘅工程經驗㗎啦。咁啊，你一嚟到英國就已經係做翻老本行啦，嗬？係啦，冇錯。咁就好慶幸啦。咁就佢網上嘅途徑啦。咁我嚟之前咧就已經去唔同嘅網站網頁啦。咁就 post 自己識做嘅嘢啦，或者過往嘅經驗啦，咁就好慶幸未嚟到之前咧，就已經有本身呢度嘅老闆啦，咁就口頭上面就聘請咗我啦，咁所以一落地第2個禮拜咧，我就已經係喺度翻工噶啦，咁就做翻工程上面嘅裝修上面嘅嘢啦。哇！咁啊，非常之好啊，因為咧可以嚟到英國做翻自己熟悉嘅行業咧，其實真係好難得嘅。咁啊，不過咁啊，其實英國同香港好唔同㗎，因為香港我哋都知道啦，一般嘅裝修咧，可能都係即係室內裝修多啦。extension 呢啲擴建啊，即係例如改建車房啊，或者真係成個廁所起出嚟。香港係應該比較少做喎，係嘛？係啦，因為香港咧本身大家一般嘅市民住嘅樓都係一啲叫做石屎樓啦，咁就全部都高樓大廈啦。咁就嚟到英國咧，咁就一般都係住 house 啦，semi 啊，detach 啊，或者係排屋啊，咁一般都係啲磚屋嚟嘅，咁就低密度嘅磚屋啦。咁變咗嗰個結構上面亦都係好唔同嘅。咁香港嘅石屎樓咧，咁就裡面就有晒鋼筋，有晒鋼筋同混凝土啦。咁但係呢一度咧就磚屋，咁磚屋咧基本上呢度個磚屋咧就雙層嘅，咁就有中間有個中空有個 cavity 喺度嘅，咁就做翻嗰個保溫同埋嗰個隔熱嗰個功能啦。咁因為始終英國嗰個天氣嗰個氣候嗰個問題，溫差亦都比較大，同埋冬天嘅時候就亦都比較凍，所以嗰佢個建築上面同香港會有呢個咁嘅差別喺度。係嘅，個差別其實都幾大啦。所以咧，好多朋友就會有一個憂慮啦。嗱，即係你唔好介意嚇，即係大家就會諗啊，你話你做開裝修啫，都唔同嘅。即係你煮中餐同西餐都兩回事啦。咁你一開始點會識得做呢啲即係叫做擴建？即係你要起間屋出嚟咁滯嘅喎，你點識做咧？嗱，啱啱一開始都講過嘅，咁就因為本身其實我喺香港咧，亦都有做一啲叫做加改建嘅工程，即係結構性嘅工程，咁亦都有唔少嘅工程係需要對住香港嘅屋宇署嘅，咁變咗我哋到呢一度嘅時候咧，咁首先第一次就係因為我自己屋企都要做呢個加改建，咁當其時就揾咗一班本地嘅師傅，咁就大家去合作一齊，首先由我屋企去做起啦，咁跟住之後陸陸續續就都同唔同嘅朋友客戶去做，咁大概都做咗有10個extension 嘅，咁就係咁嘅情況咯。即係初初咧就拍住本地人一齊做嘅，咁啊做到熟咗啦。咁依家咧就係自己做。因為其實我相信大家都會有個有個睇法咧，就係同本地人去合作嘅話咧，可能大家個文化有少少差異啦。咁可能佢個速度上面同埋個要求上面、手工上面咧，大家都會有個偏差喺度。咁變咗我哋慢慢就覺得其實你知道點做嘅情況之下，其實你揾翻香港人做，其實一樣係做到嘅，而且亦都可以做得更加好嘅，同埋個速度上面亦都係會可以快好多嘅，就係咁嘅情況。因為其實咧，即係上一集都有講到啦，其實我哋做嗰個即係由決定去到依家呢個 moment 咧，其實都係 within 2個月時間咧，即係已經係去到7、7、8、8㗎啦，只係爭一啲室內嘅維修。咁如果大家想睇翻我哋嗰個進度咧，可以睇翻我哋上一集嘅。咁好啦。其實又有啲客人咧，即係或者啲朋友咧就問我啦，有好多網友咧又會問啦，其實咧成個流程係點嘅咧？即係
由我決定要做啦，即係或者我有呢個構思諗住做一個 extension， 我應該係點樣做先咧？即係應該係要自己去報咗 BC 先啦，或者去揾咗 council 先啦，定係揾 architect 先啦，定係揾咗你哋 builder 先？即係應該係第一個步驟，你會建議啲人係點樣去開始咧？嗱，咁樣嘅正常嘅步驟咧，就係首先要有個則師，有個 architect 出現。咁個 architect 咧就負責去同呢個planning，即係同呢個 council 或者係 building control 去申報開工啦。咁申報開工就首先你要有一個完整嘅 floor plan，有套圖，咁你先可以去申請嘅。咁所以就係正常嚟講係有咗則師 architect 之後，跟住之後先到contractor 出現。咁但係我哋公司就有晒成條服務嘅，即係我哋有 architect，亦都我哋builder啦，咁就可以提供一個完整嘅一條龍服務咁樣咯。係啦。咁啊，其實咧如果大家有問題關於即係點樣入 building control 或者幾時要做呢個攞呢個 planning permission from 呢個 council 咧，其實喺之前有幾集咧，我哋訪問咗個今次幫我手嘅則師啊 Selina， 即係個 architect 咧，佢解釋過嘅，咁大家可以 refer 翻去之前嗰幾條片嘅。咁即係咧，其實咧好似我哋今次嘅工程咧，當我有呢個構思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就即係都有講過啦，就係去揾咗幾個 builder 嘅。咁啊，鄭師傅係其中一個啦。咁我係揾咗啲 local 嘅 builder 去問嗰個價錢嘅。咁啊，好啦，講到呢度咧，就大家都有一個好關心嘅問題。咁價錢啊，咁啊，例如咧，好似我哋做一個 extension。咁嗱，我都好坦白啦，之前有同你傾過，同阿鄭師傅傾過嘅。我咧就揾咗幾個 local builder 嘅，咁其實就真係好海鮮價嘅。咁啊，最貴嗰個咧就係講緊同樣嘅 size 啦，就係講緊我而家係6米3米乘6米3米乘6米，即係擴建出嚟3米，因為我哋間屋個嗰個闊度係6米啦。咁佢當時 call 俾我咧，大概係6萬磅嘅。咁啊，跟住咧，我又揾咗另外一啲 builder，即係 local 嘅。咁咧有一個咧就係好平嘅，佢個價錢咧連咧鄭師傅都嚇咗一跳嘅。咁咧佢就係差唔多係第一個師傅嘅一半，3萬磅要搞掂噶啦。咁我係好奇怪嘅，即係我又覺得咦好，即係平得太緊要。咁另外我又揾過一啲香港師傅啦，即係之前同我做過嗰個第一次做裝修嘅師傅咧，就之前咧就 call 個價俾我咧，就都要4萬幾磅嘅。咁其實咧，不如唔好講，因為其實咧每個人嗰個要求好唔同啦，或者個 size 好唔同。我想講個價錢咧，即係大家可能冇一個概念，因為大家要求嘅嘢唔同啦。不如我哋講下簡單做一個 extension， 每一個 square meter 大概嗰個 range 係幾多咧？嗱，咁如果以一個extension 去計啦，咁就包括個地基啦。包括個外牆啦，咁個屋頂啦，咁跟住內牆咧，通常我哋就會做埋石膏板，直到紅灰批盪啦。咁地台都係啦，做埋個保溫同埋個地台批盪啦。咁唔包括油油，唔包括個地板嘅情況之下咧，每一個 square meter 大概係2300到2500，個 range 係咁上下啦。咁視乎翻嗰個 extension 嘅複雜程度啦，就係咁。咁有一樣嘢要特別注意嘅，咁就係個地基啦。咁個地基咧，咁一般我哋報價或者市面上面嘅其他嘅 builder 咧，都係一般佢都係包一個 square meter 深嘅。咁但係如果一個 over 一個 square meter 深嘅，去到一個 square meter 深咧，嗰個泥質都仲係未到理想嘅情況之下，其實係有機會要向下繼續滑落去嘅。咁個價錢會隨之而增加。而有個最壞嘅情況之下，有機會係要打 mini power 嘅。咁打 mini power 亦都唔係一般市面上嘅標單係可以做到，係要揾啲專門嘅公司去做嘅，就係咁嘅情況。係啦，因為其實始終咧，每一個人嗰個即係情況會唔同啦，或者你選購嘅物料唔同啦，即係例如好似我哋咁啊，又加咗個天窗啦，咁啊可能因為即係你可能話嗰個天窗個大細啦，都會影響嗰個價錢嘅，係咪啊？鄭師傅係，因為即係始終咧要睇翻你哋自己心目中可能話，例如嗰道門咁，好似我哋背後呢一道門，咁係一個比較即係簡單或者係常見嘅。咁但係我知道啲香港人咧可能要求啲
啲好比較豪華嘅門，咁嗰啲就當然係要另外計嘅啦。例如 Bifoldora 啦，咁 Bifoldora 就個價錢就比起普通嘅雙掩門、單掩門就貴好多啦。咁同埋咧呢個價錢咧係講緊係即係呢個年份，即係最近期嘅價錢嚟嘅。咁啊，因為咧其實由我哋初嚟英國嘅時候咧，咁其實我哋一路咧都有即係第一年我哋做裝修啦。如果大家有 follow 開我都知咧，或者你可以睇翻之前我片啦，我咧就曾經咧做過喺個前門嗰度咧，我哋都做過一個細嘅 extension， 就將個廚房褪出咗，同埋做咗個 porch 嘅。咁當其時嗰個價錢咧，每個 square meter 又係平少少嘅，因為當其時係講緊2-3年前啦，其實都唔平少少，都貴咗幾多，因為近年嗰個物價，如果你已經係移民咗嚟英國咧，你相信大家都會知道啦，嗰個價錢係升幅係好大嘅，幾乎每個禮拜都去到上漲緊嘅。咁最簡單，其實大家最容易睇到，即係譬如你去超市買嘢，其實你都感覺到啊。其實一樣嘅就係你超市買嘢同我哋買建築材料，其實同步喺度每日喺度上漲緊嘅，所以個升幅都幾誇張。係啊，即係泥啊、磚啊各樣嘢咧，其實都係貴緊嘅，即係一路加上去嘅，即係可能俾個好 rough 嘅概念大家啦。嗱，講緊2022年我哋開鋪嘅時候咧，嗰個人工啊嚇，最低工資係講緊9磅幾嘅啫。咁去到今年2025年嘅4月咧，就會去到12磅幾嘅啦，就個升幅其實差唔多係30% 嘅。咁物價方面啊，係咪都有差唔多咁上下嘅升幅？其實都接近嘅。係啦，即係大家喺度預計就係、早買早享受啦，遲買多幾嚿咁樣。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原因咧，就係我哋即係決定咧，就係即係盡快做 extension，因為其實既然都決定咗要做嘅時候咧，就早啲做咧，就即係快啲享受咗佢啦。同埋即係你做咗之後咧，嗰個物業嗰個升值能力都會喺度嘅。咁啊，今集時間咧，我哋講到呢度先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咧就會再同大家咧講下其他嘅問題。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唔好行開啦，記得留意。最好咧就 like、subscribe、撳埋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嘅片啦。拜拜。